唔可以笑。都有彭帥。嚇。OK， 好。Hello。三位你好，冰上咧就嚟巡，你哋會唔會約埋一齊睇第一集先？我哋想約喎，我哋會唔會要約？我哋唔係約咗第二集睇。約咗第二集睇，但我哋未決定到個地點同埋個時間。啊，唔係時間決定咗啦，因為係 Feel TV 99台9:30冰上火花。Halloween 嚟喎，第二集。我哋有討論過，所以難約咯，難約啦。但同時間都有討論過，我哋會唔會 dress up as 大家嘅角色一齊去？我已經諗好咗，我要扮阿宇啦，即係你嘅角色。係，所以佢要著泳衣咯嗰日。我哋一定會擺上 IG。你哋兩個輪住一個叫我解咯，一個叫我著泳衣，即係點啊？今日都有少少性感造型，係咪？等先啦 ，Halloween 都要性感一下。你問緊佢哋啊嘛，係嘛？我覺得性感係由心而發嘅，並唔係一定 from 嗰個著衫嘅。咁所以我打算封胸。封胸。點樣封咧？點樣封？唔係，你封咗佢。或者 E.T. 咯。哦。冇人 get 到 E.T. 封胸咩？知啊知，就係因為之所以唔想應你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係。我仲諗緊扮邊個嘅？其實我有啲想扮監製 Manny。我哋有諗住扮 Manny 咯。因為我要做一個成功女性。你而家唔成功咩？你而家都好成功啊！不如你試下扮我啊！你睇下可唔可以試啲 show 或者係啊？會唔會可以試下？未試過呢個造型啊嘛。咁我著你啲西裝造型咧，係好似而家咁樣。流蘇。流麗。你講緊邊一個？你講緊，問你似唔似樹大招風入邊嘅？我發覺我每一次我一著西裝咧，大家都會話我似似咩啊？嘉棟哥嘅東莞仔造型。你自己覺得咧？我覺得應該有啲導演係知道嘅，所以我之前喺拍另一套劇嘅時候。導演為了致敬，所以叫我做了跨欄的動作，而我做了，不知道大家有沒有看呢？我有看過很多次那條片，即是我跨那個，他是水平的跨那個，你說的嘉棟哥嗎？不是我，那你不如看了我那個，看看，你是不是龍那麼威跨了最後？最後就哎呀，哎呀在這裡。但好似阿 Will 你喺套劇裏面會有好多除衫嘅氣氛，或者爆幕有緣故。唔算話有好多除衫嘅氣氛，係一個運動員正常會有嘅除衫氣氛。即係當我哋打咗冰球之後，打咗比賽啦，其實就你知道喺我哋更衣室換完衫就會行出去啦。咁所有嘢，但有時候要買水啊，我就會唔理噶啦。定係得我係咁啊？行出去啦，所以係合理嘅。因為上次有記者問過咁樣嘅合唔合理啊嘛，即係好似 Feel One 嗰個阿彭咁樣問。咁而我記得我就同佢講話，點可以唔合理㗎？劇情必須要合理，因為《冰上火花》係一個非常之嚴謹由三位編劇去編製嘅一套劇集，係99台 Feel TV 下個禮拜19:30播映。但會唔會嗰個鏡頭係特別多啊？即係你唔著衫嗰啲比例？其實唔係好多啫，我記得係應該一至兩場㗎啫。我以為你講一至兩集添，一至兩集嗰啲係 Food Buddies 已經過咗㗎啦。唔好再講 Food Buddies， 而家講翻冰上火花。呢個訪問豪仔呷醋啊！佢問我話一定要揀Food Buddies 勝利冰上火花，豪仔話揀冰上火花，我就話唔得。作為兩套都有參演嘅角色入邊，我一定要推薦曬兩套嘅。智叻係你啦，智威係兩套都有你啦。中環我智靈。你當 Ashley 死㗎？今日 Ashley 係中環我智靈。但你哋今日係香港代表喎，要 battle 啊日本嗰個新片，即係見到真係非常之有型。即係縱使我係喺 One Piece 入邊好中意山治噶啦，但係我見到索隆咁樣，我都忍唔住覺得真係有型。佢件衫都開得好低啊！啱啱見到，你再開低啲咯而家。我唔會同佢比拼嘅，因為佢個胸肌實在太勁。Ash 交俾你，你開。呢啲留翻冰上火花，大家可以見到噶啦，因為佢會有泳裝。我哋頭先又喺上面影咗一張相，咁都有同佢講 nice meeting you， 咁 it's Will， 然之後佢就介紹自己，然之後我真係心諗 ，OK， 知你係邊個啦？你唔識我係邊個好合理，但我當然知你係邊個啦。我想講頭先我同佢握手咧，佢隻手非常温暖，亦都好厚，好正。
唔識認你。我因為我要用身體身心咁去感受佢，我覺得佢好好啊！我終於可以見到真人，因為我睇完《One Piece》個真人版之後，我終於見到佢真人。其實有時咧，我覺得我哋冰上火花成個 team 個 chemistry 咁好，就係因為有好多呢啲人嘅存在。其實你係咪講緊呢啲人？我想爆 Ashley 料，我想爆 Ashley， 我爆你一個，我同你講先，等唔等先？唔得，我話你。你好緊張，第一日嗰個我爆咗啦，自己你爆咗啦，我再講多次先。咁話説啦，第一日佢好緊張啦，咁然之後我哋要拍一班男仔同佢嘅長一場戲，喺冇同 Ashley 溝通之後，我哋圍圈圈咯，即係帶住佢氹圈氹圈，然之後 Ashley 佢就心嚇點解咁樣冇計到嘅，但係有放鬆到噶嘛？有，即係佢哋會帶我做一啲好 funny 嘅嘢啦，一啲好無聊嘅嘢啦，但係就會令到我冇咁緊張咯，所以。阿 Will， 你答得咁快，諗一諗先啦，你唔需要諗，唔需要啦。咁咁多個姐姐圍住你，有冇紅到面曬？哇！轉到呢個面紅耳赤嗰日，因為我哋好興喺夏天拍冬天戲，冬天拍夏天戲。我哋冰上係拍雲曬春夏秋冬嘅，好似有。啊、我哋試過七度的時候，要每個人等緊埋位嘅時候著緊羽絨啦，然之後拍嘅時候就除羽絨，然之後要噴汗，即係噴水。我就話：等下，等下，等下，嚟啦咁樣，直接拍。咁、嗯、你呢套劇出街咪更加多女 fans 又除衫又噴水一定會啊！又再多啲 fans。多謝，多謝大家的支持，即係希望大家支持《冰上火花》TVB 99台10月30日9:30首播。這個再想一下請訂閱我們的 YouTube 頻道，記得按鐘仔啊。